夏綠一，你同我聽清楚，我而家唔留全屍俾你，你呢個又臭又硬嘅骨頭，我要逐寸逐寸咁裂碎啊！即刻同我懟冧嗰個學生仔！李毅，你仲想殺邊個？我初三嗰日喺巴士度，你係咪及我？夏大佬啊，你手筋斷裂，附近呢氣血瘀積，組織黏連，如果唔靠外力疏鬆嘅話，以後唔掂佢都痛嘅。初三，撳住佢隻手，唔好俾佢喐。哦。夏綠一，你願唔願意嚟參加我嘅畢業典禮？全部咪喐！警察！你條咁嘅督察仔，你都夠膽喐我？你知唔知我靠山係邊個啊？你總督察都淨係配同我玩鞋啫。哦，係咩？咁不如你講埋出嚟，我送埋佢入去一齊陪你啊！